大癲，有可能係第一個香港人喺日本街頭派廣東歌。留意翻係派唔係唱。自從嚟咗日本生活之後，莫名其妙地產生咗一種使命感，覺得身為在日港人要略盡綿力，將香港嘅嘢帶到日本，促進下港人文化交流。例如係廣東話啊、港產片啊咁，當然唔少得嘅就梗係廣東歌啦。正所謂人都好辦事，於是我揾埋我個學緊廣東話嘅日本人老友一齊搞大佢，設計咗啲廣東歌歌詞卡。設計有圖有名有歌詞有翻譯有 Spotify link， 順便宣傳埋自己嘅 QR 曲都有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材料。好彩日本僅有一間100 yen 店喺左近，開講又話自己歌詞卡自己整，所以我同我老友一齊重拾童年做美勞手工嘅回憶。大家一睇成品就知我哋啲藝術細胞係咩料啦。一切準備就緒，今次幫助廣東歌打入日本嘅第一站，我哋嚟到大家都好熟悉嘅東京地標之一Shibuya交叉路口。當然我哋唔係就咁派啦，今次第一次，所以諗住日本 style 啲，將廣東歌根據昭和、平成、令和去分類，俾日本人揀年代聽歌仔，之後先再派卡仔，最後都好好彩咁揾到啲人幫我哋。By the way， 想講翻，其實平時我多數係用半桶水嘅日文拍片介紹香港嘢俾日本人嘅。今次之所以用廣東話，係希望睇到呢條片嘅香港人可以幫手留言介紹啲歌我聽。特別係昭和年代，因為真係唔夠貨，嚟緊應該每拍一集街訪聽歌派卡仔，都會咁樣出一條廣東話花絮，同大家收集下廣東歌之餘，順便記錄下呢個喺日本宣傳廣東歌嘅旅程。話時話，下次將廣東歌帶去東京邊度好啊？